話俾大家知一個秘密啊！煮綠豆沙咧，千祈唔好直接落鑊去煮啦。想要綠豆沙翠綠七沙，一定要記住呢幾個竅門。廣東嘅夏天啊，真係太熱啦，大家要多啲煮綠豆沙嚟食。唔單止可以清熱解暑，關鍵係特別好飲。但係咧，好多人都煮唔好綠豆沙嘅，要麼咧就係唔出沙，要麼咧就係湯色發紅，睇到都冇胃口。跟住我視頻嚟做，保證唔會翻車。睇完覺得有用嘅話，你就收藏轉發一下，俾親朋好友啦。首先將洗乾淨嘅綠豆用開水浸10分鐘，再放入冰箱冷凍結成塊。第二，千祈唔好用鐵鑊去煮，玻璃或者係瓦鑊都可以嘅。放入冰好嘅綠豆，想要綠豆湯唔變紅，你就加入純淨水去煮。綠豆同水嘅比例控制喺1:5就可以噶啦。大火煮開之後咧，撩入冰糖，擠半個檸檬汁落去。再轉細火煮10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樣煮出嚟嘅綠豆沙口感細膩，清涼解暑。